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知識點呢個時間啦。新年咧，我哋都會見到呢啲好靚嘅菊花啦。咁而菊花裏面咧，再 fancy 啲嘅咧，就叫做蟹爪菊，就好似我手上面呢啲咁樣啦。你睇見咧嗰啲花瓣咧，好多花瓣咁，呢啲就叫蟹爪菊。咁蟹爪菊咧，其實都有好多種嘅。咁我手上面揸住呢啲咧，就叫做 Vienna。咁咧，有時咧，你喺花墟啊，或者可能喺網上咧都會訂到嘅。咁但係呢啲花咧就好多知識點咧要注意㗎啦。第一，翻嚟嗰陣時咧，可能咧佢好多葉啦，好容易咧會喺水度腐爛㗎。咁同埋咧，佢對生果咧係特別有催熟嘅作用㗎喎。咁所以咧，通常咧，如果擺菊花擺喺啲劍蘭隔離咧，通常啲劍蘭咧都會開得好快啦，或者生果會熟得好快嘅。所以咧，通常咧菊花咧就唔會同香蕉擺埋一齊。呢個熟咗嘅香蕉咧，會令到呢個菊花咧啲梗咧會熟得快啲啦，同埋會爛得快啲。咁所以咧，盡量就唔好擺埋一齊。同埋呢啲葉咧，尤其是呢啲葉仔咧，一定要搣晒佢。咁啊，就好似我依家手上面呢啲咧，搣乾淨佢，咁就為之 OK 啦。第二樣嘢就係咧，好多時候咧，因為嗰朵花好大啊嘛，翻嚟嗰時咧有個網咁樣會 hold 住嘅。你睇見呢嗰支花咧，睇唔睇嗰條頸咧有少少搖搖欲墜咁樣，就係因為咧裡面嗰個花瓣咧好多啊。咁但係咧，你呢條頸咧要睇清楚咯，因為佢條頸咧冇咗嘅話咧，成堆花就冇咗噶啦。嗱，睇清楚嗱，呢個頸下面呢個位置，千祈唔好黑咗喎，黑咗咧即係話佢係爛咗噶啦，爛咗咧你拎翻去咧掹咗個網咧就成枱都係花瓣噶啦。咁好嘅咧就好似我咁，應該咧成個都係綠色，就算咧佢少少搖搖欲墜咧都唔使驚嘅。第三點就係咧，我哋如果驚佢搖搖欲墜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咁樣揾一條鐵線咧，做咗一個圈先，咁你咧就度啱佢下面咧呢個褲頭位啊，呢個叫褲頭位啦。係咪我隻手指圈住呢個褲頭位？呢個地方我哋咧首先咧揾個鐵線咧做咗一個圈先，跟住咧就輕輕咧套上呢個花呢度，套上去。咁啊小心啲葉咯喎。咁你可以將對花咧睇咪得？嗱，我套咗上嚟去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咧就將嗰個花嘅剩翻嘅鐵線咧，就箍住喺個框呢個位置。跟住咧，再將嗰個箍咧，就箍住嗰個花嘅下面。咁樣咧，你支花咧一陣間咧開出嚟咧，就會有嘢托住佢咧，就唔會周圍散啦。第四，嗱咁好啦喎，我哋托住咗之後咧，我哋咧依家咧開始咧就拆呢個網啦嚇。有兩種拆法，第一種拆法，我哋咧就好似除襪咁樣咧，慢慢咧喺下面咧拉佢上嚟啦。如果真係吸咗水，嗰個花好硬，好容易彈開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直接咧揾嗰個鉸剪喺度剪爛佢啦。記得咧係由下而上嘅。咁我哋咧慢慢咧就將呢個花咧拉開佢啦，慢慢拉開佢。哇！咁我一拉開佢咧，呢對花咧已經咧係向外咧四方八面咧係去分散啦喎。但係好彩，我哋下面咧頭先咧有一個鐵線嘅圈咧托住佢，咁佢咧就冇咁脆弱咧，就可以咧開得靚好多啦。嗱，咁你睇見咧一支咧，呢支咧係有鐵線托住嘅。咁咧呢支咧係冇鐵線托住嘅，睇返冇鐵線托住嗰支咧，周圍咧係開得比較岩巉嘅，即係好難控制佢向邊邊開，有時係會歪埋一邊，覺得佢好似開完就謝咁樣。有鐵線托住咧，佢咧就可以四方八面咧開得靚啲啦。嗱，咁一支呢啲花咧，大概咧可以擺成15日㗎嚇。咁但係咧，千祈唔好整甩啲花瓣，整甩咗啲花瓣咧，佢就會沿住個花瓣咧，好似扯甩啲衫嗰條線咁樣咧，就會一圈一圈咁樣甩噶啦。睇到個花心為止咧，先至叫做開得盡。如果側跟呢啲彈下呢啲咧，係如果花心咧仲係未睇到嘅咧，其實都仲可以擺好耐㗎。咁下次咧，如果大家見到呢啲咁靚嘅蟹爪菊咧，不妨買翻嚟試下。如果我哋有個鐵線托住嘅話咧，應該咧感覺冇咁危險㗎。